佢阿婆啊嘛係嘛？佢阿婆同佢嚟㗎嘛，跟住佢咪同佢踢咯，同佢三個一齊踢咯。邊個射唔入就守龍門。哇！咁我還守龍門佢。咩啊？我哋唔係射大力㗎嘛。我還守龍門有我諗係阿爺咁嗰個陳浩陽個細佬有冇咁樣？冇。細佬咧？都冇。咁你咧？我有。我話阿爺啱啱有冇咁樣啊？咁樣啊？冇啊，冇啊。我見到阿爺，我見到咧阿爺隻守龍門咧就一定守到㗎啦，係咪啊？差唔多次次都守到啦。係咯，除非我踢你又守唔到啫。你啊嘛我踢啊，彈板聲啊！你隻手你要戴手套先守到啊！你要戴手套先敢守啊，唔守到啊！你